佢話咩兩個盒子嘅體積相同啦 ，OK， 咁樣講啦。老師有另一款嘅考法㗎，佢今次就好人講到明個體積相同啦，係咪？你可以幫我查呢個數學先。如果老師咁樣寫的話咧，你就小心啦。將佢熔掉再製作，咩叫做熔掉再製作啊？同學仔，我將一個嘅長方體熔咗佢，將佢變翻做一個嘅正方體，即係意味住佢兩嚿嘢嘅體積有冇分別㗎？冇。佢嘅概念講話，喂，我熔咗幾多，你攞翻幾多出嚟做佢咯，係咪？我只不過係佢形狀嗰個形態唔同咗啫，係咪？佢有一個長方體形狀變咗做一個嘅正方體，係個形狀唔同，所以呢個叫做熔掉。講緊係嗰個叫做體積不變。咁考試時老師應該就唔會咁好人同你講相同噶啦。我哋計嘅時候咧，就會將佢10乘翻10乘翻10，呢個係個正方體體積，亦都係長方體嘅體積。咁當我有佢體積除翻底面積，剩低嘅咪就會係高咯。咁所以叫1000除25，答案就叫做40 cm。